好 2D 2E 嘅同學大家好啊！今條片咧其實係想同大家重溫翻一啲中二級地理科我哋會學到嘅地圖閱讀嘅技巧。上堂嘅時候啦，我哋唔多嘅時間啦，同埋大家唔係好專注啦，咁所以而家咧我用啲時間去拍一條片啦，咁俾大家知究竟地圖閱讀有啲咩技巧嘅。因為都唔少嘅技巧喺度，所以長話短説，而家即刻開始啦。首先啦，地圖閱讀咧，你一定要記得要帶一啲文具㗎。OK， 包括咩咧？OK， 你嘅原子筆啦，你嘅鉛筆啦，OK， 擦膠啦，直尺啦，記住有刻度嘅，即係話我要見到呢啲 cm、mm 喺度，唔係嘅話其實係度唔到嘅。OK， 一個量角器啦。OK， 無論你係圓形咁樣又好，或者半圓都好，總之你係可以度到360度嘅話就得啦。OK， 然後幼繩啦，你有需要嘅話可以要，但係唔一定好必要嘅。點解咧？我之後會講。OK， 呢個係度距離㗎，咁但係點解唔必要咧？或者我甚至覺得冇需要咧，之後再講。OK， 咁我哋地圖閱讀咧，其實係喺中二上學期嘅考試裏面咧，應該有幾樣嘢係你一定要識嘅。包括係咩咧 ？OK， 個比例尺嘅轉換啦。OK， 因為地圖係有分 OK， 佢係一個放大，係一個縮細版嘅實物嚟噶嘛。OK， 實物嚟講一定係大好多嘅。咁個比例係幾多咧？你要知道。OK， 慣用符號啦，我哋成日有啲奇奇怪怪嘅符號喺地圖上面，例如有個鐘咁樣嘅嘢。咁嗰個嘢係咩嚟嘅咧？咁你要知道佢係咩意思啦。OK， 土地利用啦，我哋有7種嘅土地利用啦。咁你亦都要知道嗰7種嘅土地利用分別代表啲咩 ？OK， 呢樣嘢就重點啦。格網系統即係話地圖上面有啲橫線、直線，究竟你點樣去揾到？利用呢啲橫線、直線去揾到某一個地方嘅坐標，或者係揾到某一個坐標係代表啲咩咧？呢樣嘢就係靠格網系統去推算出嚟嘅。跟住方向啦。OK， 方向即係咩咧？OK， 俾地圖上俾2點你，一點係 A， 一點係 B。OK， 咁你要話俾我知 A 去到 B 嘅方向究竟係幾多 ？OK， 呢個就係方向啦。OK， 我哋有3種表達方向嘅方法，一陣會再詳細同你講。好，我哋第一樣嘢要講嘅咧係比例尺嘅轉換。OK， 我哋有3種地圖嘅比例尺嘅，分別係呢個分數比例尺、說明式比例尺同埋直線比例尺。OK， 你需要認識呢3種嘅比例尺究竟係個表達方式係點樣啦。OK， 第二就係你要靈活咁樣轉換到呢3種嘅比例尺。OK， 咩分數比例尺咧？分數比例尺即係話 OK， 好似一個分母咁樣，呢個係分子，呢個係分母。OK， 咁你嘅情況咧，呢度1比5000，即係話1cm 喺地圖上嘅1cm 係代表喺現實裡面嘅5000 cm。OK， 即係話5000 cm 係幾多米啊 ？OK， 減去2個0，即係話1厘米代表50米啦。OK， 你睇呢個咧就叫說明式比例尺，即係用文字嘅表達方法。OK， 咁就詳細啲嘅。OK， 但係咧就如果咁樣寫就嘥時間啲啦。OK， 跟住第3咧就直線比例尺，好易明嘅，真係有條線喺度，因為 OK， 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如果你擺把尺落去咧 ，OK， 佢真係1cm 嘅。OK， 依條尺，因為佢係用呢個咁樣嘅方法去表達0去到50米，其實喺地圖上係1cm。OK， 咁所以如果我哋去做一做嘅話，例如我俾一個你1比20000。佢即係代表咩意思咧？即係代表1cm 係等於喺現實上面係20000 cm 啦。OK， 咁20000 cm 其實即係幾多米咧？即係話200米啦，係咪？咁所以呢度就係1厘米，代表200米啦。OK， 咁直線比例尺咧都好簡單嘅啫。你點做咧 ？OK， 就係畫一條直線出嚟咯。OK， 當然你要按比例啦。呢度0cm、1cm、2cm， 咁即係話咩啊？呢度係0，呢度係200，呢度係400，跟住加翻個米落去，你就會知道其實
你好容易就識得點樣去轉換呢個咁樣嘅比例尺啦。咁啊，你記得啦，分數比例尺嘅時候一定係呢個係1cm，呢個都係 cm。OK， 咁其他咧佢嘅表達方法咧就係厘米轉到去米啦，直接。好，跟住我哋睇一睇第二個重點知識啦，就係慣用符號。喂，慣用符號係啲咩嚟嘅咧？其實慣用符號咧，即係話我哋用一啲符號去代表某一啲嘅建築物啦，或者係設施。好，咁啊，例如你會見到呢個 P 係停車場，OK，呢個有個十字架係教堂。咁呢個係你需要知道嘅地方，即係話我俾呢個符號你。其實你要見到，例如呢個有個小同埋中，你要知道呢個就係小學同埋中學啦。其實就係咁簡單。OK，我哋咧考試用嘅應該係 HP5C 地圖嘅慣用符號嚟嘅，即係1:5000地圖嘅慣用符號。呢個得個知字嘅啫。你需要知道嘅就係話俾個慣用符號你要講得出嗰個名。OK，例如啦 ，OK， 你會見到呢度有個橫線。嘅嘢嚟嘅，OK，咁呢個係咩嚟嘅咧？係警署同埋呢個警崗，OK，咁你就要寫到出嚟啦，你唔可以話係斑馬線嘅，OK，咁啊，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有啲慣用符號會比較相似嘅，例如你會見到呢個又係有個市字，呢個又係有個市字，咁佢哋兩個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咧？當然唔係啦，呢個有個市字咧係市政大廈，呢個係市場或者市集，即係話咩咧？有陣時候其實佢啲符號比較相似，你有機會 mix up 咗嘅，咁所以你自己就要熟記一記呢個咁樣嘅慣用符號，唔好到陣時候你唔記得 ，OK， 或者係記錯咗，咁你就好大頭蝦失分噶啦。咁其實慣用符號咧就係咁樣啦 ，OK， 你見到地圖上某一個咁樣嘅標號。有個咁樣嘅符號，人哋問你係咩，你答翻個符號究竟係代表啲乜嘢嘅設施或者建築物出嚟就得啦。好，接住落嚟咧，我哋其實會探討嘅就係呢個第三個重點知識，土地利用。如果你記得中一嘅時候咧，應該有學過7種嘅土地利用啦。OK， 咁分別係邊7種咧？住宅用地啦、商業用地、工業用地、康樂、社團、運輸、混合用地。咁啊，呢7種咧其實都比較明顯嘅，不過有啲地方會容易混淆。咁啊，我循例都講一講俾你哋聽啦。OK， 住宅用地係咩咧？俾人住嘅地方啦，例如你喺地圖上常見到有啲咩村啊、咩苑啊。OK， 有啲公屋啊、居屋啊，或者係一啲唐樓，咁一定係住宅用地噶啦。OK， 第二就係一啲工業用地啦，係進行工業活動嘅地方啦，例如係一啲 OK， 將軍澳都有啲工業村嘅 OK， 觀塘都有啲工業大廈嘅，當然佢未必進行一啲工業活動啦。咁啊大埔一啲工業村啦，咁你會自己知道噶啦。OK， 商業用地啦，進行商業活動嘅地方啦，咁最出名就係啲係中環嗰啲商業區啦。咁啊，其他 OK 有啲單棟嘅建築物，如果你知道佢係酒店啊，或者係商場嚟嘅 OK， 咁都係啲商業用地。跟住康樂用地 OK， 係俾人進行一啲休閒康樂活動啦，例如係咩咧？公園啦、體育館啦，或者遊樂場啦，或者咁呢啲就係一啲康樂用地啦。OK。跟住第5咧係社團用地，社團用地係啲咩咧？亦都係大家最容易唔知道嘅地方，或者辨別唔到，就係一啲供政府部門或者社會服務嘅機構，即係例如咩咧？學校係啲社團用地，教堂、清真寺、佛寺係啲社團用地，因為佢有啲公共服務嘅purpose 嘅。OK， 咁啊。有陣時候你會撈亂咗社團用地同康樂用地，咁就唔好咁樣做啦。OK， 跟住運輸用地啦，例如機場啦，例如地鐵站啦。OK， 最後混合用地啦。咁混合用地其實即係話係常見喺一啲舊區啦，咁佢可能同時係有住宅同埋一啲可能商業嘅用途啦，例如地鋪嚟嘅，所以咁呢個咁樣嘅情況就係混合用地啦。咁我哋點解會講埋土地利用呢？個原因就係話我頭先第2 part 嘅時候講咗慣用符號啊嘛，我有機會會問你 OK， 而家俾一個
頭先好似斑馬線咁樣嘅嘢嚟，仲記得嘅話咧，應該嗰個係一個警署嚟噶嘛。咁警署係啲咩用地咧？警署咧就係一個社團嘅用地啦。OK， 因為佢係做一啲公共服務嘅目的噶嘛。OK， 例如之前我哋頭先見到有個咁樣嘅嘢，酒店嚟嘅。咁酒店係咩用地咧？就係個商業用地啦。咁所以你自己就要知道 ，OK， 我哋記慣用符號嘅時候，亦都可能要留心下究竟佢屬於啲乜嘢嘅土地利用。咁你就可以融會貫通，然後就可以喺地圖閱讀嗰度攞到好多分啦。好，咁我哋而家即將進入我哋最重要嘅第4部分，就係格網系統。咁上堂嘅時候啦，好多同學都反映一樣嘢，就係話格網系統好難啊，唔知點樣睇啲線啊，唔知點樣去度個坐標出嚟啊。咁其實咧，佢就唔係咁大家想象之中咁難嘅，因為只要揾啱方法 ，OK， 其實可以好容易揾到個坐標出嚟嘅。咁我哋要學啲咩咧？首先你要學到格網系統嘅一啲基礎知識啦，例如北行線、東行線究竟係啲咩嚟嘅 ？OK， 一個方格嘅長度有幾多啦？OK， 另外我哋要學識或者格網方格其實係點樣揾出嚟嘅。咁格網方格咧，大家要有意識咁樣知道啦，係一個4位數字去組成嘅，即係一定我同你講格網方格嘅時候，你一定係俾4位數字我，例如1565咁。OK， 咁然後格網坐標啦 ，OK， 大家亦都要需要揾到個格網坐標出嚟，因為其實你俾到一個格我。OK， 其實你只能夠講嗰個格其實有好多嘢嘅，佢可能有消防站，有一啲警署，有學校。咁你究竟講邊一個建築物咧？我唔知嘅。你要用到格網坐標，你先可以比較指定到究竟你要揾啲咩出嚟。OK， 先係比較具體嘅。咁格網坐標啦，一般咧就由6位去到8位數字組成嘅。咁我哋學簡單啲，就係6位數字。咁多數咧可能係157。OK。655咁樣，咁你咁樣嘅情況咧，其實如果呢個6位數字咧，其實即係代表佢係呢個格嘅其中一點，你會見到佢都係15同埋65啦。OK，咁佢行隔離後面加一個數字上去嘅啫。咁點樣度咧？我哋而家就會學啦。首先你要知道格網方格係啲咩？因為格網方格咧，其實係由一組組垂直線同埋水平線組成嘅。咁呢啲水平線同埋垂直線去交叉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組成若干個方格啦。咁呢兩組線咧就係一個格網線啦。咁佢哋組成嘅方格就叫格網方格啦。OK， 咁我哋見到啦，其實咧紅色嘅線嘅垂直線，你會見到呢度紅色啦。OK， 1條、2條、3條咧，OK， 佢係叫東行線。點解叫東行線咧？個原因就係話你見到啊，其實喺格下面有一組數字嘅10、11、12，即係話呢啲直線咧，其實我哋標咗個名俾佢嘅。呢條線叫10，呢條叫11，呢條叫12。佢係隨住你向東面而去增加嘅個數字。OK， 咁所以叫東行線。咁第二就係北行線啦。北行線咧，其實係一啲水平嘅，即係打橫嘅線啦。OK， 咁但係咧，佢係由南向北排列嘅。你會見到藍色嘅線23、24、25，佢係隨住你向北而增加嘅個數字。OK， 所以咧，呢個就叫北行線，呢個叫東行線。咁其實係有少少 tricky 嘅，個原因就係話原來打直嘅線咧，我哋要打橫咁睇嘅。喂，但係如果係打橫嘅線咧，我哋要打直咁睇喎。OK， 咁所以係有少少難度嘅，不過我相信大家係可以做得到嘅。OK，咁我哋首先要知道點樣去度到呢個格網方格出嚟咧。咁第一，揾到個目標物所在嘅格網方格咧 ，OK， 就係我之前上堂教過嘅一個方法咧，就係畫一個 L 字。OK， 例如你要揾呢個太陽嘅格網方格。OK， 咁你喺太陽嘅左下角畫一個 L 字。OK， 你會見到有邊兩條線穿過咗呢個咁樣嘅，我知明顯呢個筆啦。有邊兩條線穿過咗呢個咁樣 L 字啊？
你會見到其實就係11呢條線穿過咗 L 字啦，同埋24呢條線穿過咗 L 字啦。OK， 咁其實咧，我哋去講格網方格嘅時候咧，一定係先睇啲直線 ，OK， 再睇橫線嘅。咁所以我哋咧，我哋睇到係11同埋24。咁所以其實太陽嘅方格咧，其實就喺1124啦。OK， 再做多一個嘅實驗 ，OK， 或者係舉個例。月亮究竟係邊個方格咧？咁好簡單啦，又喺月亮個右左下角畫個 L 字。喂，你會見到啦，其實首先我哋睇咗直線先啊嘛，去10呢條線穿過咗呢個 L，23呢條線又穿過咗呢個 L， 咁所以其實係1023啦。咁所以其實你好容易就揾到呢個4位數字出嚟，就係話1023。OK， 只要你揾到嗰個目標物所在嘅方格位置，然喺度畫個 L 就得啦。其實相反亦都一樣嘅，即係我要你揾1024出嚟嘅話咧，你咪喺10呢度呢條線畫一個，呢度又畫個 OK， 咁你咪揾到個 L 字出嚟咯，咪呢個格咯。其實好咁啊！我哋啱啱講完呢個格網方格啦，咁而家講格網坐標啦。其實格網坐標咧，我哋啱啱講咗啦，係一個6位數字組成嘅格網，佢係由6位數字組成噶嘛。咁其實呢6位數字咧，其實係由呢個格網方格嘅4位數字延伸落嚟嘅。例如啦 ，OK， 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分咗做100個格仔嘅大嘅格網方格 ，OK， 咁啊呢個格網方格。其實佢嗰個4位數字係咩咧？我喺呢度有個 L 字，你就會見到10同埋23啦。佢係穿過咗23呢條線同埋10呢條線，10同埋23。OK， 咁6位數字咧，其實只不過係將後面喺10後面加多一個數字，23後面又加多一個數字去組成嘅啫。OK。咁我哋點樣去做咧？你會見到呢個分咗做8個方格啊嘛，0至9打橫線，0至9各有10個格。打直嘅時候睇0至9各有10個格，即係話佢乘埋嘅時候會有100個格啦。OK， 我哋以呢個閃電為例。OK， 我哋點樣去睇咧 ？OK， 當我哋頭先講過10嘅時候，我哋係由左去到右咁睇嘅，因為佢係東行線。10去到1，即係話你要向右咁睇，向東咁睇。閃電係位於10幾㗎，105、106至到107之間㗎嘛，係咪？106至到107之間就係呢個閃電嘅位置。咁佢106定107咧？答案咧就係106啦，因為我哋永遠都係睇一個細啲嘅數目字嘅。OK， 咁所以閃電其實佢係位於106。跟住佢係位於23幾嘅咧，我哋可以向上數一數，因為佢係237同埋238之間喎。原來閃電係237同埋238之間，咁所以咧答案就係237啦。因為我哋係向細啲個數目字睇嘅。記住，直線嘅量度方法係將把尺，我把尺咧，把尺打橫 ，OK。2條直線，我攞把尺橫住佢，然後就去度。OK， 呢個唔跟比例嘅，所以把尺冇乜用。但係跟比例嘅時候咧，地圖你就一定要用尺啦。OK， 然後 OK， 如果你係第二組數字，即係23嘅時候咧，23去到24之間咧，你就要打直咁度啦。OK， 睇一睇佢係23去到邊個位。OK， 紅心，我哋睇一睇紅心係點樣揾出嚟。或者紅心啦，又一樣103至到104之間，即係話佢係103啦，係咪？因為我哋睇個細啲嘅數目字啊嘛，咁佢係23幾啊？232至到233之間，咁佢係232啦，因為我哋睇個細啲嘅數目字。咁嘅情況下，大家其實就知道咗點樣揾個格網坐標，就係咁簡單啦。OK， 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個口訣嘅。個口訣係咩咧？我哋首先睇咗直線先，睇咗東行線先，10、11、12，我哋睇咗依條數目字先，然後再睇23、24、25，再睇橫線，叫先直後橫。OK， 然後我哋量度嘅方法，我哋要揾坐標嘅時候，就係 OK 直線嘅時候，我哋係打橫去度嘅；橫線嘅時候咧，我哋就相反啦，打直翻去度。咁嘅情況下就揾到個坐標出嚟啦。咁第二樣嘢啦。
你要知道就係地圖嘅時候，我哋呢啲咁樣嘅方格一定係5cm 乘翻5cm。咁嘅情況下，即係話一個大嘅方格，好似呢啲咁樣嘅格網方格咧，其實係5cm 嘅，然後5cm。咁即係話，如果你分做一啲細嘅方格嘅時候咧，佢嘅長同埋闊咧都係0.5cm 啦。OK， 所以你把尺嘅半厘米就係等於1個方格。好，跟住咧我就會從呢個咁樣嘅真實嘅1:20000地圖嚟教一教 ，OK， 再重溫一下呢個格網系統同埋格網方格同坐標嘅一啲知識啦。喂，格網系統咧，我不斷強調係好重要嘅，10分非常極之重要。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冇辦法找出正確嘅格網坐標咧，你其實係冇辦法判斷嗰個地方嘅土地利用、慣用符號，亦都揾唔到唔同格網坐標之間嘅方向同埋距離。例如啦，我俾咗兩個格網坐標你，可能105665、125、777咁樣。咁其實佢係依兩點嚟嘅 A 點同埋 B 點。你揾唔到依兩點嘅時候，OK， 你就揾唔到究竟佢係咩土地利用，咩依度有啲咩慣用符號。佢哋兩個嘅方向距離乜都揾唔到，所以其實你首先第一步一定要揾到個格網坐標出嚟，唔係其他嘢咯，都係講唔到嘅，都做唔到噶。OK， 咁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一試啦。OK， 咁 A 點係位於邊個格網方格裏面呢？ OK， 你會見到 A 其實呢 OK 呢一個 A 點佢係我哋之前講過啦，你首先要。既然俾咗個點你就畫個 L 字喺佢嗰個格嘅左下角部分。OK， 喺佢嘅左下角部分畫個 L 字，你會見到其實有邊兩條線穿過去㗎。OK， 就係17同埋69嘛。咁我哋擺邊個先呢？就係17先，跟住69啦。點解呢？因為17係直線啊嘛，我哋係先直，然後再後橫嘅。我哋講咗直線先，然後再講橫線，即係我哋睇咗東行線先，再睇北行線。所以其實你揾到 A 呢一點係1769啦。OK， 咁 A 嘅格網坐標係點樣推出嚟嘅？咁啊，我俾把直尺你咧，即係有啲同學可能係買一啲有格仔嘅尺嘅，咁呢樣嘢好好啦，咁方便你度。但係如果你淨係得最基本嘅一把直尺嘅時候咧，咁點度咧 ？OK， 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話你會見到 OK， 我擺先直後橫嘅時候 OK， 我一定係由17度到去100嘅 OK， 咁17去到100雖然佢係直線嚟嘅，但係我哋一定係打橫度。咁你嘅情況下咧，你會見到啦，17 A 點其實佢係位於0.5、1同埋呢個1.5 cm 之間啊嘛。咁1 cm 其實係等於幾多個格仔咧？我哋頭先講過0.5 cm 就等於一個格仔，即係話呢個1 cm 係兩個格仔啦。咁所以 A 其實係172嘅情況。OK， 咁佢嘅呢個北行線嘅格網坐標係點樣度咧 ？OK， 我哋又打直咁樣度翻啦。你會見到而家 A 點其實係位處3去到3.5 cm 之間。咁即係話 A 係3 cm 啦。OK， 距離條69呢條線嘅時候，咁3 cm 係等於幾多個格仔啊？3 cm 係等於6個格仔啊嘛。咁所以佢係屬於696啦。所以其實格網坐標真係唔難嘅。你用啱方法，我哋所謂先直後橫，然後直線 OK 打橫咁度，橫線打直咁度，咁你就會揾到噶啦。OK， 跟住然後寫出一個可以喺格網方格1668走到嘅設施。咁呢個就同頭先嗰個唔同啦。頭先我係俾個點你揾去呢個嘅方格。咁而家我係話俾你知，呢個方格1668你要揾個設施出嚟。咁1668喺邊呢？我哋首先就見到16呢條線 OK， 咁我哋喺呢度畫條直線啦。16呢條線畫條直線，68呢條線又畫一條直線。咁你會見到啦，即係話個 L 字形喺呢度，咁個格喺邊度呢？就係依個格啦。OK， 係依個格啦。OK， 咁依個格呢，有啲咩設施呢？例如你會見到有墳場啦，有瞭望台啦。OK， 有照鏡華山啦。咁照鏡華山唔算一個設施啦，可能係有啲水庫啦。
OK， 有啲配水庫啦，咁你自己寫翻落去啦。OK， 或者你話有隧道都得嘅。OK， 有呢、天橋咁啊，嗰啲運輸嘅設施，咁你自己寫翻落去啦。總之其實揾到啲咩唔重要，教到你點樣揾翻個格出嚟。OK 先重要嘅。OK， 咁你寫翻啦墳場啦。OK， 最後啦，我哋要揾到格網坐標166682喺地圖嗰度標記個 X 出嚟，即係話呢個又係教你點樣去度格網坐標，揾個方法出嚟嘅，我揾個地點出嚟嘅。OK， 16，我哋首先揾咗16同埋68先啦，係咪？16喺邊啊？16喺依度啊嘛，68喺依度嘛。OK， 所以係依個格咁啊，1668、166。我哋首先揾咗166出嚟先啦。OK， 咁你會見到依條線度嘅時候，166其實6即係3cm 啦。OK， 6個格啊嘛，0.5 cm 嘅個格，即係話喺依度同埋喺依度之間啦。OK， 第二你會見到682。OK， 咁我哋要揾2啦。OK， 2即係話1cm。咁你會見到啦，166682咧，其實咧就係依一個位。OK， 咁係瞭望台呢個咁樣嘅位，咁你就畫翻個 X 落去，咁你就會揾到 OK， 通過格網坐標揾到嗰個地點啦，就係咁簡單。OK， 咁啊，我哋即將嚟到第5個學習重點啦，就係呢個方向啦。其實方向咧，我哋平日喺日常生活中都幾常見嘅，即係例如你會話我而家去到學校需要行呢個東北方向 ，OK， 或者你會話我後面有一個同學喺度鬼鬼祟祟唔知做緊咩，咁佢就喺我嘅6點鐘方向啦。OK， 咁呢個我哋平時會用啦。地圖上面咧，我哋表達方向嘅方法咧有3種。分別係呢個羅盤方位啦，咁我哋用8方位嘅，即係一共有8個咁樣嘅方向。OK， 就係東南西北、東北東南、西南西北。第2個就係呢個方位角。OK， 咁方位角咧，其實就係0度，一直順時針咁轉嘅時候咧，去到呢個359度。咁啊0度亦即係等於360度。OK， 咁佢哋兩個係一樣嘅。OK， 一係0度，一係360度。OK， 咁啊。第3個係一個象限角，咁呢個相對大家會比較少接觸啲啦，可能會唔理解啲。咁我以呢個北60度東為例啊。OK， 北60度東其實即係話，例如呢個 A 點，其實佢係位於北同埋東之間噶嘛，咁所以佢會係北同埋東首先寫咗出嚟先，跟住中間嗰個嘢咧係一個方。呢個角度嚟嘅，咁呢個角度係由邊度開始度呢？呢個好重要，係由北呢個位開始度嘅。咁呢個北開始度到去 A 呢係60度，咁所以就係北60度東啦。佢係由2個方向，然後再加個角度去組成嘅呢個象限角。咁其實呢3個咁樣嘅嘢係可以自由靈活咁樣轉換嘅，即係你既可以用呢個羅盤方位去表達，例如45度係東北方。OK， 咁亦都可以用方位角嘅方法去表達，即係45度。OK， 亦都可以用象限角嘅方法表達，例如北45度東。OK， 咁所以其實呢3樣嘢係可以靈活咁轉換嘅。好，咁啊，我哋首先學咗呢個羅盤方位，我哋點樣去度呢個羅盤方位角出嚟先？大家最大嘅困難係唔係好明究竟由邊度開始度啊？點樣去度？咁我呢度會就教你啦。OK， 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啦，咁地圖上面如果你畫個十字，再加多一個十字嘅時候，每一個東北同埋北或者係唔同嘅方位之間咧，其實係爭咗45度嘅。OK， 45度啦，東北同東爭咗45度，北又同東北爭咗45度。OK， 咁呢樣嘢其實好重要嘅。OK， 你要知道，如果我俾一個位置你，例如呢個位，我當呢個係 C。OK， 咁呢個係D 去到 C 個方向係幾多呢？你會見到啦，其實咧佢係位於東北同埋東之間。咁究竟佢係東北定係東呢？OK， 你就要睇佢究竟係距離東北近啲定係距離東近啲啦。OK， 如果45度再斬開一半咧，
即係話22.5度。如果 C 個位佢係位於依一半嘅22.5度嘅時候咧，佢其實就係位於東啦。OK， 即係如果 C 喺依度嘅話咧，其實佢係東噶啦。OK， 但係如果 C 佢係喺依度，即係話佢係東北啦。OK， 因為佢近東北多啲。咁呢樣嘢係大家需要係留心少少嘅。OK， 咁我哋即將睇一睇點樣去度呢個用羅盤方位角嘅用羅盤方位去度呢個方向。地圖上面我模擬呢個係地圖啦，你會見到，OK， 我而家要你做嘅嘢就係量度由太陽去到月亮嘅方位角。咁既然係由太陽去月亮，即係話由依度去到依度啦。我哋首先要做嘅一樣嘢咧，我嘅做法啊，我哋可能唔同老師有唔同嘅做法。咁我嘅教法咧係首先我哋係喺太陽嗰度畫個十字。當然啦，你個十字咧係要跟翻地圖北嘅，即係話你個十字嗰個條直線咧，其實唔該你對翻準地圖上面嗰條直線。OK， 你唔好自己畫歪咗，唔係嘅話咧就會度唔準噶啦。OK， 首先喺你嘅太陽去月亮嘅時候咧，你就喺太陽嗰度畫個十字，然後將呢個十字嘅正中咧同埋月亮連成一線，即係咁樣。OK， 喺依度畫條直線。咁嘅情況下，你會見到太陽去到月亮嘅方位咧，其實就係呢一個方向啦。OK， 咁呢個方向係咩啊？即係話西南方啦。OK， 你其實可以用量角器去度嘅，咁就會好準。但係其實如果你肉眼睇咧，你都會見到佢係西南方，除非佢係一啲 OK 係一啲咁 tricky 嘅位啊，喺依度啦，咁樣你唔知究竟佢係近東北西北多啲，唔係西南多啲，定係呢個東南多定係南多啲？咁嘅時候，你就會話佢係位於 OK， 咁你就要攞量角器去好準確咁度啦。但係依度咧肉眼睇咧，你會知道佢係位於西南方嘅。OK， 咁嘅情況下啦，你其實就會知道，太陽去到月亮其實就係西南方啦。OK， 咁呢個就係羅盤方位角嘅量度方法。OK， 咁啊第二個方向嘅方法係呢個方位角法。咁啊方位角法咧，即係話我要話到俾人聽 ，OK， 由一點去到另一點，究竟呢兩者個方向係幾多度？OK， 咁啊同樣地啦 ，OK， 我都有個方法俾你嘅。咁啊而家我要你量度嘅係咩咧？月亮去到太陽嘅方位角。咁大家記得啦，我之前啱啱先教完，就係話你喺呢個月亮嗰度畫個十字啊嘛。你由邊度度到去邊度嘅時候，你要計到由邊度去到邊度嘅方向嘅時候，你就喺嗰個地方畫個十字先。OK， 咁啊你會喺月亮嗰度畫個十字啦，跟住由月亮呢度延伸去太陽。OK， 你會見到啦，其實月亮去到太陽嘅方位角咧，其實就係呢一條線啊嘛。即係話順時針嚟計，其實依度啦，你要量度嘅就係呢一條線嘅方位角。OK， 咁啊你會知道依度係180度啦，依度係90度啦，所以你其實要知道依個係幾多度，你就可以加埋出嚟啦。咁嘅情況下，我哋就一定要用呢個量角器。OK， 咁你會見到啦，呢個量角器咧，呢一條線 ，OK， 我畫長啲條線咧就會容易睇啲嘅。OK， 咁啊，你會見到啦，其實依度咧係有一個橫線俾你嘅，咁你可以對準你嗰個十字嗰個位啦。OK， 咁你會見到啦，其實太陽位於嘅位置咧係304度。OK， 咁你直接用量角器度就得啦。我都唔知點樣更加詳細咁嘅解釋俾你聽，可能越解越亂嘅。咁總之你見到啊，由依度開始度，由呢個0度開始咁樣掃落去咧，就係304度啦。OK， 所以呢個方位角嘅表達方式咧，一定係304度。咁如果你用翻羅盤方位角嘅情況下咧，其實依度咧應該係近西多啲嘅。唔係，佢係近西北多啲嘅，咁所以其實佢嘅羅盤方位角咧，其實係西北，亦都係304度。OK， 最後我哋講埋呢個象限角。
象限角咧，大家覺得會難嘅，點解咧？因為比較少接觸，但係其實都好易嘅啫。咁我哋點樣去揾呢個象限角咧？因為象限角咧，其實佢係你會見到係由兩個方向再加一個角度去組成嘅。OK，咁如果你要知道，例如呢個 C 呢個咁樣嘅嘢嘅方向嘅話咧，你首先要做到一樣嘢嘅時候，就係知道 C 夾住 C 嘅兩個方向係咩？你會見到 C 係俾北同埋西夾住啊嘛，咁嘅情況下，佢就係北唔知乜嘢西啦。總之你記得一樣嘢，南同埋北咧一定喺前面嘅，東同埋西一定喺後邊，呢個係定律嚟嘅，冇得變嘅。你唔可以調轉去話咩東幾多度北，呢樣嘢係實錯嘅，一定係北或者係南幾多度西或者係東，OK， 或者南或者幾多度西或者係東。唔能夠調轉 ，OK， 咁中間呢個鏤空嘅地方咧就填翻個角度，咁呢個角度咧係由邊度開始度咧？係由北或者南嗰點開始度嘅。例如你會見到 C 一點，佢係由北呢度開始延伸落嚟，去到呢條線嘅時候，度到45度，咁所以呢個 C 呢個方向其實就係北45度西啦。OK， 呢樣嘢有冇問題先？我哋一嚟試下啦。OK， 你會見到啦，我哋 A 呢樣嘢。A 係俾北同埋東夾住嘅，所以我哋填咗北同埋東落去先。記住，北一定喺前面嘅。OK， 咁然後由北開始度，去到 A 呢條線嘅時候係60度啊嘛，咁所以係咪北60度東咯？喂，我哋唔做晒4個，我哋揾埋 C 點。你會見到 C 一點 ，OK， 佢係俾邊兩個方向夾住㗎？俾西同埋南呢兩個方向夾住啊嘛，咁所以你一定係南唔知幾多度西啦 ，OK， 咁佢係幾多度咧？你就要由南呢度開始度啦。南去到西呢個咁樣嘅度數咧，你會見到係80啦。OK， 咁嘅情況下，你就寫南80度西啦。記住，一定係南開始度嘅。如果你由西開始度咧，你寫咗西20度，西10度南咧，咁你就錯梗噶啦。咁所以呢樣嘢就大家要知道嘅地方。咁我哋又試翻嗰個嗰個量度方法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佢題目問你咩？量度由紅心去到閃電嘅象限角。咁即係話我哋好似頭先咁樣，又喺紅心嗰度畫翻個十字。OK， 記住啦，條線咧一定係要跟翻個地圖嗰個方格嘅線嘅。OK， 你唔好畫歪咗啲個十字啦。OK， 跟住然後由紅心延伸到去閃電一個位，即係咧你話你度嘅時候爭咗歪咗少少，歪咗1-2度咧，其實又唔係好重要嘅。咁量啱當然好啦，有少少誤差都係接受到嘅。OK， 咁你會見到啦，閃電呢一條線佢係位於邊兩個方向之間啊 ？OK， 東啦，係咪？同埋南，所以你會知道啦，即係話其實閃電嘅象限角係南唔知幾多度東啦。咁我哋而家喺邊個位開始度啊？我哋其實係度依個角，因為一定係由南或者北開始度嘅。咁我哋試一試啦。OK， 你會見到啦，其實由呢度開始度咧，係大約40度，大約係sorry 啊，我都要睇一睇，38度左右。OK， 你會見到由呢度去到呢度係38度。OK， 咁所以南去到東，去到閃電呢條線嘅時候咧係38度，咁你就填翻南38度東啦，即係話。紅心去到閃電嘅象限角咧，其實係南38度東咁嘅情況下，其實你已經識晒由象限角去到方位角，去到呢個羅盤方位嘅量度方法啦。亦都即係話 ，OK， 如果你想知道呢個咁樣嘅情況 ，OK， 佢係南38度東，佢嘅羅盤方位角咧，亦即係。呢個東南 ，OK。如果你問佢呢個咁樣嘅
方位角係幾多咧？即係話由盡時針去到依度啦，即係180度減翻呢個38度啦，即係話142度啦。我有冇計錯數先？冇，啱啦。即係話佢嘅方位角係142度，你能夠做到靈活咁樣轉換呢啲咁樣嘅方位，其實你就掌握晒成個方位、成個方向嘅所有知識啦。好，咁我哋即將嚟到咧最後一個學習重點就係呢個距離啦。咁我哋知道啦，地圖係一個縮細咗版本、實物縮細咗版本嘅一塊地圖啦。OK， 其實如果你要知道翻佢真實嘅距離咧，你要自己放大翻嘅，即係再乘大翻。咁我哋點樣乘大翻咧？或者點樣揾到佢哋嘅距離咧？咁呢度就會教你啦。OK，咁最理想嘅情況當然係直線啦，例如 A 點去到 B 點，你會見到呢兩點，哇，完全係一條直線嚟嘅。咁你話超開心啦。OK， 即係話我好簡單咁樣擺條直尺上去。OK， 咁兩點之間爭5.5 cm。OK， 你睇得唔清楚啦。咁我依度話俾你知，其實 A 點同 B 點係爭5.5 cm 嘅。咁嘅情況下，你量度咗兩點嘅距離係爭5.5 cm。咁我哋知道啦，地圖其實係跟比例去縮細噶嘛。咁我哋而家要揾翻佢真實嘅距離時候咧，其實係要放大翻嘅。咁放大幾多倍咧？就係放大翻佢嗰個比例度數啦。OK， 咁真實嘅距離5.5 cm 乘翻2萬，因為我哋之前講過，依度地圖上1 cm 係2萬 cm。OK， 咁5.5乘翻2萬。即係話 A 點同 B 點真實嘅距離咧係11萬 cm。OK， 11萬 cm 就係 A 點去到 B 點嘅真實距離啦。但係我哋唔會話用 cm 去計 OK 呢兩點嘅距離噶嘛。如果講真實距離，即係話你同人哋講由呢度呢個街口去到另一個街口幾多個距離係幾多，你唔會同佢講話係9000 cm 噶嘛。人哋打你都似啦。咁你要轉翻做米，咁即係話斬去2個零啦，即係話呢兩點其實佢爭緊1100米嘅。OK， 就係咁簡單。但係邊有咁開心啊？邊有咁好彩啊？直接俾條直線你搭直升機咩 ？OK， 咁當然係會俾啲路你啦，呢啲長啲嘅路你，然後又係彎彎曲曲噶啦。咁嘅情況下，我哋點樣去揾到究竟佢嘅距離係幾多咧 ？OK， 以 C 點到 D 點為例啊，即係話由呢個五桂山高程點304去到呢個 D 點一個三小徑嘅交匯處啦，我哋要揾翻呢個咁樣嘅 C 去到 D 嘅距離。點揾咧 ？OK， 之前咧 ，OK 應該有教過你用一啲繩啦，用一啲直尺啦去揾嘅。我就比較唔推薦呢兩種方法，因為繩咧其實係好容易 ，OK 係整到鑊泡咁樣啊。OK， 你好難用繩咁樣，因為佢喐嚟喐去啊嘛啲繩會，咁所以其實唔係一個好事嚟嘅。OK， 用直尺咧。其實你好容易會唔記得嘅，即係如果你把尺去 ，OK 呢度係2 mm， 跟住呢度有2 mm， 呢度3 mm， 跟住你好快唔會唔記得嘅。咁所以咧，最好嘅方法咧，我覺得係用紙仔，用紙仔一條長嘅紙條。OK， 咁你考試邊度嚟一條長嘅紙條咧？咁你自己諗方法啦。可能喺考試卷嘅當然係問題卷啦，你唔好喺答案卷嗰度揾一 part 出嚟，OK 剪咗搣咗出嚟啦。總之係一條長嘅，真係直嘅。OK， 你唔好係歪嘅紙仔。OK， 呢張紙仔點用咧 ？OK， 首先其實雖然呢個係一個彎路啦，但係其實佢總有啲地方係直啲噶嘛。佢一拍一拍，佢成條係彎，但係佢會有啲地方係直啲嘅。例如呢度去到呢度，其實係直啲嘅地方嚟噶。呢度去到呢度又直啲嘅，呢度去到呢度又直啲嘅，呢度去到呢度又係直嘅，呢度去到呢度又係直嘅，呢度係直嘅，呢度係直嘅。跟住去到304，呢啲 part 咧都係直嘅。咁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揾到佢相對直嘅地方咧，就可以將條紙仔擺上去啦。OK， 咁對翻去 D 個點嘅出發點啦。OK， 你會見到呢條呢個咁樣嘅黑色嘅部分咧，你就可以畫一畫做個標記，然後你再對翻直，即係用邊緣嘅線咧，邊緣嗰條紙條咧對翻去直嗰個段路。然後再畫一畫，OK， 呢度再畫一畫，
OK， 大概就得㗎啦，你唔需要話好準確，即係你話準確到 mm 咧就好難嘅。但係你話如果你 cm 都出錯咧，就應該都係好難嘅。OK， 咁我哋沿住條曲線咧，不斷咁樣去用條紙仔去做標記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得出其實呢段路喺直線嘅距離咧係咁多嘅。咁嘅時候，你攞把尺去度，你會見到哇，原來佢 D 點去到 C 點咧係4.1 cm 嘅。OK， 咁所以我哋見到啦，佢嘅地圖距離咧其實係4.1 cm， 咁乘翻20000啦，即係話82000 cm 啦，係咪？82000 cm，82000 cm 即係幾多米啊？即係820米啦。OK， 咁所以其實你就通過呢個咁樣嘅方法去揾到晒出嚟啦。OK， 咁即係條片好長啦，講咗好多嘢啦，我把聲都沙地啦。OK， 你最重要記得格網坐標，我哋一定揾到，然後繼而我先可以揾到嗰啲方向啊，揾到嗰啲距離啊，揾到嗰啲土地利用慣用符號出嚟，就係咁簡單。咁希望大家考試順利啦。長話短説唔講啦，多謝晒，拜拜。